講翻我啦，你講翻直情聲啊！唔係，即係我話咧，我都話佢老公出去揾第二個，我唔會咁輕易話佢。我係覺得呢個喂，唉，你又做乜嘢嘅姐姐？倒數第一咪。我上邊嘅哥哥想問下，係對唔住頭先我爆粗嗱，上邊嘅哥哥，我問你佢，如果佢老婆，如果佢呢個老公冇乜家產嘅話，所以個一咪一個係嗰個哥哥定同總飛嚟㗎？唔知喎，我都。我係同樣飛，我係最後咪。我想問下呢個哥哥啫。而家我個養女跳咗落去，我幫問你，你講錯女人，死咗機啊！嗌交嗌到死咗機啊！今日。跟住呢個女人係咪雙手雙腳殘廢嘅？唔好爆粗啊！仲講我幫我話，因為啱先有個姐姐講咗我啊。我保證唔爆。我問你，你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嘅？定啲從總飛。呢個女人姐姐。你又點啊？你講我哋評論嘅就係做乜嘢啊？能力佢係冇可生能力嘅。冇啊！我聽下，跟住我上嚟聽下先啫。哦，咁都得。同埋就係呢個女人，如果唔係佢老公有乜家產嘅話，佢肯唔肯咁樣做？肯定唔肯。咁咪就係咯。好卡啊，靚仔。個咁乜鬼嘢啫？講咩話？即係所以嘅話咧，人係自私個站喺佢。佢係咪雙手雙腳殘廢嘅？佢站喺生活能力嘅。佢個人嘅自私利益角度講，佢必須係咁做。但係咧，從人倫道德，從我哋嘅世俗，肯定就唔話佢。包括我而家用人，我係任我嘅。但係咧，我多少係可以理解從佢自私角度。假設咧，佢喺出邊揾個女人生嘅情況下，一個仔唔係佢㗎啦，第二個咧，佢嘅老公可能就踢佢走。啊，呢頭家佢就乜都冇。咁就點啊？佢冇雙手雙腳，唔可以生活嘅咩？佢唔可以做工嘅咩？係，所以我咪就係講咯，人嘅話咧就係自私，站喺佢利益角度，佢咁樣去做。呢個哥哥睇住佢老公嗰塊身家咋？佢唔係幾頭家散啊，佢睇啲分身家啊！我同你講咁樣嘅話咧，佢就好有完善，有呢個家。啊，佢嘅話咧就有完善後續包。你同一個人嚟㗎你。係。你呢度phục聲嘅嗰個係邊個嚟㗎？phục聲嗰個。喂，小姐姐，係你講嘢啊！聽唔聽到？啊，你講啊！我啱先講嘅就係話，我個繼仔知道咗，我個養女有咗之後，佢係接受唔到咯，喺4樓跳落去咯。你種人咧，害天害地害世界，你真係活喺世上咧，你真係會活喺呢個世上。啊，你又點樣啊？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喂，聽唔聽我話？唔係啊，倒數第一咪，你講唔講嘢㗎？你唔講嘢，我放你落去㗎喎。冇咗聲喎。喂，冇咗聲啊！小姐姐，你有冇聽到我講啊？我聽到你講啊，倒數第一咪，你講唔講嘢？倒數第一咪。喂，全部俾人 cut 晒落去，唔關我事。係咪剩翻你阿叔同埋倒數第一同埋順數第一咪啊？我唔係喺度咩？第一咪邊個嚟㗎？第一咪你可唔可以出下聲啊？第一咪。第一咪你可唔可以出聲啊？第二咪你可唔可以出聲啊？喂，我頭先冇咗聲嘅，頭先冇咗聲啊！唉，我都好無言啊，出唔到聲。喂，得唔得依家？喂，聽唔到啊？聽唔到啊？聽唔到啊？中間嗰個可唔可以出聲啊？喂，中間嗰個唔係平常心咩？喂，你出聲咩阿叔？喂，係喎，喂，姐姐，聽唔聽到啊？聽到，倒數第一咪你出聲啊！喂，出聲咩？係咪我？係啊，你講嘢啊！係啊，你講嘢啊！呢個故事你哋等佢哋講晒先至評論啦。佢仲未講晒，一個二個喺度評論咯。唉，講啦。係咯，同埋我都未講晒。你講啦，你講啦，姐姐。係啊，你講。將個故事講晒先，咁你哋一個二個先至評論。佢講得冇三冇四，咁你一個呢個又插口咯。啊，咁你講啦，姐姐，你講。咁啊，都話我嗰個繼仔之前即係話已經同佢講咗，話同我個老公咁樣，等佢哋有咗啦，咁啊就過翻正常嘅生活啦，就唔會話再搞埋一齊。我個繼仔都肯噶。但後尾你話佢諗唔開啊嘛，係咪啊？係我個養女有咗之後就同佢講，佢就即刻就諗唔開啦，就喺4樓跳咗落去咯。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即係其實咧，冇一個男人願意可以做到咁樣嘅，知唔知啊？咁佢
接受唔到，你就唔好應承啦，因為我之前係同佢講過噶嘛，佢應承咗噶嘛。咁如果啊，其實佢都好無奈嘅，咁而家問題而家都成咗現實啦，咁佢接受唔到呢個現實，亦都離開咗啊，係咪？離開咗定係重傷？走咗。咁如果走咗嘅，咁而家點樣啊？咁而家點啊？你想講嘅係點樣啊？咁而家，唉，我個女見到咁樣又接受唔到啦，亂七八糟咁樣，跟住佢咧就又出咗海，而家咧我就驚住話佢要將個 BB 啊落咗，咁啊慘啦，所以我想話上嚟小燕姐姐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勸下佢啊，唔好落咗個 BB 咁啫，我驚佢落咗。咁我其實咧，如果你個女仲後生咧，我覺得咧，你唔可以勉強佢咯，阿姐姐。你個女幾多歲啊？咁有都有咗啦，係嘛？何必咧？幾多歲啊？佢都預咗㗎。當時你個女幾多歲啊？佢係行緊㗎嘛，係嘛？唔係話我強迫佢啊嘛。而家有又有咗，何必要走咧？走出去我又擔心佢。其實咁樣啦，姐姐，其實如果你個女仲後生嘅話，費事做呢啲嘢啦。你個女咧，如果四肢發達嘅話，我相信佢可以嫁一個更加好嘅。其實你個女幾多歲啊，姐姐？咁佢而家有都有咗啦，係嘛？我想問你，可唔可以勸佢翻嚟？我哋咪又係一家人啫嘛。阿姨，你個女幾多歲？搞到咁樣啊？你話有冇聽到我講嘢？你講啊！阿姨，我想問你女幾多歲啊？我女翻嚟啊！阿姨啊！咁辛苦啊嘛！靚姨，之前就係為咗佢有佢 BB 有佢哋傳宗接代咁樣先同佢嗰個先同佢個仔講，即係我。阿靚姨，你個女咪4歲㗎？總之，你講呢件事真正變成事實嗰陣，佢又收唔接唔到。我講話，如果聽唔到我哋講嘢啊，咁你個女係咪4歲啊？姨，你想講啲乜嘢啊？數第一咪又好細聲啊，聽唔到啊！你講嘢啊？你點樣啊？你又評論完啦？我話阿姨個女係咪4歲？聽唔到，聽多次啦。個女有咗嘅話，咁你依家咪有咗，咪依家勸佢翻嚟咯。你既然當時決定咗，咁你繼續落去係啦。條路既然都行得出啦，咁做乜要改變啦？係咪先？唔係啊，阿姐姐啊，點樣條路行得出就要改變咧？佢個女咁後生，個男仔又跳咗落去。其實我覺得一樣嘢就係應該佢個仔已經佢嗰個殘疾嗰個仔已經走咗啦，係咪更加應該要為佢留一啲血脈？朱茵啊，關翻個風扇佢，朱茵。唔係我冇開風扇啊，我冇開風扇啊，我冇開風扇啊。講嘢嗰個阿姨啊，你講咩？你講。阿靚姨，我就講我話而家咧，佢嗰個仔走咗啦，係嘛？咁而家我個養女就陀住佢個 BB。如果你話叫我個女都去落咗佢嘅話，咁佢真係斷後噶咯喎，係咪啊？咁梗係啦，咁你起碼唔使話俾第二個女入嚟。呢個都係我老公，嗰個都係我個家嘛。所以我小燕姐姐，你可幫下我啦，幫下我勸我個女翻嚟做下佢思想工作啦。唔係點樣做得佢咁後生？如果佢同你生咗個小朋友嘅，咁佢以後嘅人生點算？個小朋友陀住佢，佢一直走唔開，一直放唔開個細佬哥。咁你問佢點算？咁佢同你老公有過呢啲咁樣嘅拉楞啦，係咪先？你老公咧就同佢食字相噶咯，到時候佢一腳踢開你，你咪死咯。係啦，阿姨，肥咗個幾歲啊？咁又唔得，咁又唔得，我自己都好為難。但係我諗我想同你傾幾個呀，呢啲係為咗要想個即係想抱孫啦當時。阿姨，我問你一句，咁就算你我問你，你今年幾歲啊？你有冇退休金收啊？我50咯。有冇退休金收啊？有。咁你有退休金收嘅，你係咪缺食缺住啊？我問你，如果你唔缺食嘅，唔缺住嘅，點解你一定要監個女咧？我問你。因為呢個老公收點解即係話等我個女落咗佢，然之後我同我老公又點咧？咁我問你，你個女可以揾個第二個人噶嘛？可以有個噶嘛？有女婿噶嘛？你可以。咪係咯，上門女婿咪得咯。而家就係我老公就係冇孫咯，先。咁佢以後咪有孫咯？你有個女㗎？唔係我老公㗎，咁啊。咁唔係你老公嘅，我問你，你個女重要定係你個老公重要？我問你一句話。都重要啊，手板啊肉，手背啊肉啊。如果唔係我乜上嚟擒住你先啫。我同你講，肯定係你個老公重要喺你心目中。你養到個女咁大個，你寧願個女受委屈，跟咗個佢個繼仔係咪？跟咗個繼仔好唔容易啦啊！接受咗啦，但係佢冇 BB，係咪先？佢又同咗你個老公。啱唔啱？你係一次又一次咁樣逼佢啊！你知唔知啊，阿姐姐？我舉手。我冇逼佢啊！我冇話都落喺佢頸逼佢啊！我舉手。你舉手嗰個出聲啊！舉手嗰個出聲啊！唔係阿姨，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即係咧，你其實阿個繼子其實係咪真係我嘅想法啫？咁啊，我講佢就肯咯。咁叫我逼佢咩？阿姨，你聽聽我講先啦。其實個繼子有冇可能佢其實唔係真心想養個老婆出嚟咧？如果唔係嘅話，佢點解會跳落去瓜咗啊？佢接受唔到，其實佢係接受唔到。呢個肯定唔係個繼子心甘情願嘅，有邊個接受到自己嘅女人去俾自己老公搞啊？小燕姐姐，到我講下。你講啦，我都話。喂，因為佢同你講有問題㗎。喂，阿姨。落咗去，然之後喺出邊揾嗰個，咁啊真係冇可能㗎啦。倒數第一咩？你又講下，倒數第一咩？你講啊。阿姨，
你一個女係咪因為唔係你親生你先咁對佢啊？你簡直有冇人性嘅？有冇道德㗎？哇，廿4歲啫喎！咁啊，你話搞到亂七八糟，有個細路仔咁啊，你當孫養係咪想咁樣啊？你仲想你求咩做啊？我發覺你真係好搞笑人啊！小圓姐姐係三觀正㗎，我聽到你咁講我都把鬼火啦。咁你個細路個女生個細仔出俾你養啊？你為你啲親戚個女生你講嘢。你俾啲意見我啦！你成日講話感覺叫個女落咗去喺呢邊揾嗰個咪幾好？咁我呢邊我同老公又係散嘅喎。其實你諗咁耐都係唔想自己頭家散，唔想你同你老公分開啫係嘛？咁肯定啦。咁其實而家就唔係一家人咩？阿靚姨，我想問啊，當其時點解你唔冇 BB 嘅？你有冇去驗過？因咩原因㗎？我係身體唔好，一直都冇㗎。咁點解唔去姨姨度做嗰個人工嗰個咧？點解唔可以嘅？我嗰陣時我冇諗咁多啊，畢竟都20-30年前嘅事，有冇咁發達我都未知嘅。咁跟住其實即係我咁去講啦，即係人咧每個人都係自私嘅，都係為自己諗嘅，係咪先？包括我，係嘛？咁跟住我好想講句，你個養女唔想翻去，你要哀佢，你點解逼完佢一次又一次咧？佢有人生自由噶嘛？我都係為想要有一個完整嘅家喎，我有錯咩？冇錯，冇錯，你嘅諗法喺你嘅角度上邊都係冇錯嘅，但係你要顧及下佢究竟想唔想㗎？你諗下，喂，同完自己個老公，跟住同自己老爺喎，即係呢件事都發生咗咯，不如咁樣啦，你唔好強迫佢啦。你過得到就過唔到嘅，咪自己過咯。呢個老公如果咁樣嘅要唔要都冇用啦。為咗呢個後代咧，佢寧願咧走出去揾嘅，係咪先？你諗下啦，個男人佢係你嘅，點都係你嘅，唔係你嘅點都唔係你嘅。係啊，命裏有時終須有，命裏無時莫強求。如果你夾硬逼你自己嘅女嘅，到時候個女都唔理你啊，姐姐，到時候你就冇啦。你個老公可以陪到你最後咩？唔可以噶，收屍嘅係你個女同你收嘅，你明唔明啊？你個女仲好咁後生，到時候你中咗風啊，或者癱咗啊，或者係嘔白泡啊，或者嘔血啊，咁到時候都係個女嚟睇你嘅。咁你個老公難道佢會過嚟睇你咩？你諗下，你過多幾年之後你中咗風咧？同埋另外一樣嘢啊，即係比如退過1萬步，你個女仔翻嚟，佢同喺你老公一齊，跟住你老公你手唔要你，咁你點算啊？係啊。仲有你過咗幾年你中風，或者你嗰年你爆血管咧，或者你心梗咧，咁到時候你邊個去照顧你啊？你出聲啦！你係咪唔舒服啊？所以唔係啊。所以我咪話咯，後尾嗰幾年好難嘅。你老公又年紀大咯，係咪先？如果你中風係邊個睇你啊？你諗下，如果你我個女翻嚟咯。所以咪話咯，如果你而家逼佢嘅話，咁以後啦，佢唔願意啦，佢睇佢都唔睇你，你又中埋風係咪先？咁你個老公咧又黐埋線，咁到時候咪全部兩公婆一齊死攬炒咯。咁唔通佢嫁出去，咁我又有佢嫁出去，佢會翻嚟睇你噶嘛？你中風都話晒有杯水飲啊！知道呢個阿媽原來咧都係企喺我嗰邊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到時候你中風咁點算咧？過咗2-3年。阿姨，我同你講啊，我係你嘅話咧，就即係而家剩低嘅，即係之前嘅嘢都叫過去啦。咁你有翻佢嘅人生，等佢自己選擇。咁起碼佢覺得我阿媽終於係為我諗嘅。起碼到時候你有咩病有咩痛，佢會理你啊。如果你家逼到佢已經係真係冇辦法嘅情況底下，你真係毛都冇條喎。咁同埋另外一樣嘢，你老公真係佢要出去出邊滾嘅話，冇人拉得到佢㗎，你明唔明呢個道理啫？但係佢而家佢唔滾啦。自從我個養女有咗佢個 BB 之後，佢冇再出去滾啦。而家啫，咁你要知道一樣嘢，而家只係而家。你諗下佢食過啲靚妹仔之後，你覺得會唔會上癮啊？一個白虎食過靚妹仔會唔會上癮啊？第日佢老咗，佢想食都食唔到啦。唉，你唔好諗咁多啦，阿姐姐。如果你咁樣嘅話，你中風嘅時候冇人理你噶，特別係臨死嘅時候，你想唔想有人同你送終啊？係邊有諗到咁長遠啦？好容易噶咋？佢翻咗嚟屋企先係正式嘅一家人。如果佢唔翻嚟咧，就正式成個家都散咗啦。唉，姐姐，如果咁樣嘅，我請你落去啊。人頭家咁樣，其實係你一手造就到咁噶。阿珍姐，我點讀？阿珍姐，我講嘅都係事實啫，我唔想佢咁早瓜釘啫，我唔想佢瓜釘嘅時候冇人睇啫。係咪啊？我同你講啦，人在做天在看啊！你而家做咧，你覺得冇問題啊？但係到咗收尾嗰幾年嘅時候，你真係容易釘噶。但係唔好講後邊嗰啲嘢啦。我而家咧先想話，我呢個家庭完整先，後邊嗰啲邊個都唔知，邊個點死都唔知。唉，即係講真嗰句，好心好意提醒你，話俾你知，即係其實我都啱啱。我都有死過嗰一日嘅。我同你講，阿姨，我唔講後邊啦。阿姨，你如果你想個女翻嚟，唔知聽日事。你想個女翻嚟，我聽日都唔知。但係我而家要睇嘅係目前。你係想個女翻嚟係咪？你係想個女翻嚟係咪？我啱啱咪教咗你咯，等你個女自己做選擇，真係真真正正俾佢自己做選擇。咁佢咪自己會諗，我阿媽終於為我諗一次啦。咁樣明唔明啊？你而唔係用喂要你翻嚟啦，要用強硬性嘅方法啊，唔可以咁噶。
哦，好啦好啦，我叫我女上嚟啦啊！你唔好叫啊！姐姐，我講兩句話。你個家庭係你一手造成嘅，你個契仔即係嗰啲咁樣係叫報應，你明唔明啊？我唔係話鬧你啊，咒你啊，落去落開啊！你明唔明啊？嗰啲真係人在就天在看啊，係佢一手造成嘅。佢依家佢仲未夠醒目啊！到佢嗰隻女啊同佢老公嗰時啊，即係入嚟入去啊，屌佢但又係又係佢啊，俾佢走先啦。咁其實你支持邊個㗎？你兩邊支持嘅喎，哥哥，你支持邊個㗎？究竟？我唔支持佢，我兩邊我都唔支持。其實嗰啲係佢自私。你有個女，佢嫁個繼仔都錯啦，仲俾佢老公跌埋晒。你真係啊，一手就成個衰女人啊！嗰啲真係黑夫黑家庭啊！嗰啲道德綁架個養女，應該道德綁架個養女。係啊，嗱，阿哥哥你真係兩面三刀啊！老實講啊，我咪兩面三刀啊！姐姐，你聽我講完先。咁你有個女啦，就算你家陣就係有咗，你成日都話香火香你隻鬼咩？咁你隻女嫁出去，咁你咪跑過外先都係養，咁咪有人頂你個位咯。咁但係有人拜山咯。你唔係同一個哥哥嚟嘅，啱先有哥哥連咗上嚟嘅。唔係啊，啱唔係啊，我個觀念唔同啊，我個觀念唔同。唔好意思，我認錯人啊！我以為咧啱先嗰個哥哥咧就係嗰個哥哥嚟嘅，你唔係嗰個哥哥嚟嘅，對唔住，唔係啊，認錯人啊！我知啊。哎呀，死姐姐，我睇你成日就為嗰啲口波火，你千祈冇上火冇攻心啊！唔會，唔好意思，哥哥，因為之前有哥哥連上嚟咧，話要體諒嗰個女嘅，我以為係你啊，認錯人啊，唔好意思啊。我體諒嘅啫，解成日我連上嚟我都唔出聲嘅，其實個平常心上嚟就鬧得太犀利，你等人哋講完先。嚟，不如放落去先嘅，我去買嘢啦，好唔好？阿哥哥唔好講阿平常心啦，好唔好？哎呀，唔聽你哋啦，唔阻你哋買嘢啊。好啊，再見。